算。唔緊要啦，黑咗邊冇所謂。想黐。堆頭有冇人拍啊？堆頭有冇人拍㗎？好似龍唔會有㗎，城巴就有，因為城巴會派少少派啲靚啲嘅車。你龍運次都係派啲正常車㗎。如果 X1 攞抽油煙機，我都已經都得拍啦。X1 抽油煙機激得唔使講。係啦，橫掂都係豪華凳嚟嘅，又唔係嗰啲快餐凳。咁你而家都豪華都唔係快餐先咯。係啊，嗰啲快餐凳咧，坐一次咧攞去個開花。係咯。我哋包車。係啊，台先嚟嘅，實際上係。咦唔係喎，我今次係第3次。係啊。上次係6208，跟住搭曬咗。之前 X1 係攞九巴嘅，依家又攞翻龍運。九巴攞過一次咋。攞過 YM3254啊嘛，我仲喺嗰條片見到你喺度影嗰幅倒頭風筒嘅。3254我影咗。屯門廠嚟嘅嗰個係。我影咗啦，嗰個已經。係啊，條片都見到你喺度影佢。夜晚特登嘅。個佬其實嗰條片入邊個卡路係奇怪，都幾奇怪，好人嘅。好人都我知好人。係啊。後生。不過咧，佢原來請記得打我格仔喎。咁有啲人唔係幾欣賞 YouTube 嘅。而家我知，都要尊重下人哋私隱嘅。唉，爆車㗎啦！真特快而家。係啊。你去 X 即係去城巴嗰啲係起碼15至17㗎。15至17。13至15先到泰國㗎。哦。龍運即係10幾分鐘。係啊，龍運就通常10分鐘內嘅。可能成班 set 個線同龍運唔同啊嘛。呢個現象係正常啦。UD564，龍運編號係幾多啊？打564可以 check 到㗎啦。哇！幾多啊？5518606。嚇！1503。1503 UD564。係啊。OK 得。我介紹 record，我介紹把聲有 record 呢個得㗎啦。你上 YouTube 㗎嘛條片？係，好好嘅，好。我上個月咧炒51咧，有條友無啦，有條友無啦舉中指。呢啲就唔好講，呢啲就嚇？哇！你好唔好貼啊？啊！響到啦！個大哥冇咁貼啊！飛機迷嘅應該。飛機迷？機迷嘅飛機迷，記得呢個係飛機迷，唔使講。你見頭先 T1尾開始入去嗰我知啊，我知啊，食煙區嗰度啊嘛，都見到嗰啲全部機迷嚟㗎啦。哇！連飛機迷都有啊！都係有時你機迷維修區大把，維修區又有位影相，影飛機好靚㗎。哇！好舒服啊，感覺。冇人坐我隔離都幾。
check 下下班 S56幾耐，或者甚至求其一格啦。S56到幾耐？check 下先。咩啊？check 下先。成5萬都要行翻落航天城啊！咩啊？成5萬落航天城嘅，因為航天城。而家先到幾耐？10，我睇下先啲啊。得21都得嘅。喂，唔對黐線啊！4個幾，10幾蚊啊！短路勝分段啊！唔想攞啊！搭 S56可以無限坐啊！係喎，俾一次錢搭幾多次都得啊！搭 S 萬都得㗎。係啊係啊，好抵啊！喺度玩啊，黐牙線。好快喎，7分鐘7分零啫喎。係咯，呢啲先有真突發。係啦，好過成記嗰啲碌到咁。你睇翻個成記條片就知咩事㗎啦，10幾分鐘。啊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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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嗰咁快又先23，而家直開。啊！好，轉個發夾彎就到啦。轉個發夾彎就到終點站啦。一係。